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直傳心靈醫治年會，今年係第19屆啦。我所看見的未來，好高興我哋係今次揾到前鋒博士幫我哋嚟分享我哋第二講係嘅關係中的斷裂、沉默與修復。咁我哋今次錢博士，你會想同佢分享啲咩咧？咁樣樣。係，都係首先個博士邀請啦，即係都好開心可以第一次參與到你哋嘅呢個咁嘅講座啦。咁我自己本身係3個女嘅爸爸啦，咁我都好覺得呢個而家我哋呢個世代咧都好多困難啊，即係特別 AI 嘅世代啊，手機嘅世代啊嚇。咁我自己都喺度苦思緊啊，點樣同我啲小朋友去建立關係咧？所以我發覺我十幾年前睇咗一本書啊，當時我已經覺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個題目啦，佢叫做 The Apps Generation，即係一個手機。當時我哋蘋果手機剛剛興起啦，咁佢當中咧帶出3個 I 咧，係都喺呢個講座裏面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重點，就係 identity、intimacy 同埋 imagination 嚇，即係親密嘅關係啦，人嘅角色嘅定位啦，以至到我哋嘅想像力啦。都係一個掌管住我哋未來。究竟我哋會係繼續成為一個有價值、有方向嘅人啦，定係我哋好迷失，我哋被 AI 取代，同埋喺迷失嘅過程之中，我哋連嗰個關係都冇咗啊！今天我哋講元宇宙啊，今天講好多嘅大數據啊，都係一啲好冰冷嘅數字，但係我哋忘記咗我哋係人，而最緊要嘅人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嘅想像力。想像力讓到我哋可以同 AI 有個區別。如果我哋繼續去背書嘅話，我哋冇可能同電腦去比。但係正正係因為咁，而家嘅父母係好困難。我哋點樣可以去裝備我哋嘅小朋友之餘，我哋自己都要認識呢個世界不斷改變咧。正如100幾十年前嘅時候，美國當時我記得嘅街上面有好多馬車、馬夫啊，佢哋係負責載人啊。但係好快呢個行業就完全銷聲匿跡啦。而家你可能旅遊區見到係嘛？咁今天我哋亦都係同樣面對開始人好多地方會慢慢被 AI 取代嘅時候，我哋父母自己都唔知道點樣做，我哋點樣可以幫我哋小孩咧？我希望喺呢個研討會裏面同大家一齊討論、一齊傾談、一齊解決我哋心中嘅憂慮。係好啦，好期待緊啊！係啊，我都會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咧，當我哋同身邊嘅人嘅價值觀啊，我哋嘅一啲嘅理念啊，或者一啲我哋嘅想像力唔一樣嘅時候咧，其實關係當中會出現好多嘅裂痕啊，同埋好多嘅困難同埋張力嘅。咁我哋點樣喺呢個咁急劇變化，又大家都唔知點嘅變化嘅未不能預測嘅時代當中，一個轉折當中，仍然能夠同佢身邊人維繫緊一個緊密關係，仍然都能夠去接納緊我哋身邊人同我哋嘅唔同，但同時我哋可以點樣能夠咧喺我哋彼此嘅一個心裏邊嘅聯繫裏邊咧，去令我哋更加有能力去面對將來嘅不知道。咁希望我哋能夠咧，由我哋而家做起啦，尤其我哋自己有下一代啊、上一代啊，我哋點能夠從自己做起，可以幫助我哋身邊嘅人，可以預備迎接呢個咁大嘅轉變嘅 AI 時代來臨啊！到時好開心同大家一齊去分享，我都期待同阿前鋒博士一齊嚟溝通呢件事。我哋會係6月27號早上9點鐘香港時間，我哋喺 Zoom 上邊不見不散。拜拜拜。拜。